嗱，小朋友咧中意食嘢係好事，但係咧如果佢食到唔停，個份量超出佢個腸胃能夠承受咧，你就要停止啦。一般個小朋友個胃仔咧同我拳頭一樣咁大，如果你嘅食物超過咗個拳頭，你要控制佢嘅食量。係啦，第一唔好俾佢見到，收埋啲嘢食啦。第二干擾佢，我出去玩喎，我哋去其他地方行啦，咁樣就唔好俾佢再望到啲嘢食，因為小朋友咧佢係冇辦法控制自己，佢唔可以停止嘅。見到嘢食好食佢就搏命食，食完個肚脹到好大之後咧，會容易產生腸胃發炎嘅。大家記住呢件事。小朋友點解經常咁曳，控制唔到自己，咁難搞呢？就好似隻馬騮仔咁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馬騮仔佢肚餓係點㗎？佢咪周圍揾嘢食啊？佢係唔會停嘅，因為佢腸胃吸收得唔好，食嘅嘢佢唔能夠營養到佢個腦呢，佢就會好想周圍揾嘢食，好似馬騮咁周圍谷周圍食。咁嘅話咧，你就好難搞啊！所以咧，一定要腸胃吸收得好，吸收得好咧，佢自然就會定地噶啦。嗱，我舉個例子，一隻豬仔，因為豬仔咪好定嘅，因為佢坐定有得食，食到飽瞓覺豬，呢啲唔就好養好臭咯。但係隻馬騮唔係喎，冇嘢食，要周圍去玩，又要爬樹，又要食先揾到個少少嘢食嘅話咧，佢就係咁嘅情況。